早晨，今日嘅時間差唔多係9點鐘，跟住我係要去旺角啦，然之後仲要係未襯衫、未換衫，跟住仲要未化妝、未 set 頭。我相信依家都冇人想睇㗎啦。Alright，let's go，陣間見。喂，話咁快就翻到嚟啦，換好晒衫、化好晒妝、整好晒頭，依家 let's go。上嘅車，旺角見。好啦，即係落咗車啦，跟住咧，依家係諗住去食嘢啦，但係咧食嘢嘅途中咧係勁漫長啦，然之後依家一直咁行，都唔知行到幾時啦，跟住勁多人㗎今日係做乜嘢？我啱啱咧就坐低咗啦，就係食一間類似海南雞飯嘅飯啦，跟住其實都食過好多次，其實都幾好食嘅，覺得。我哋陣間就試下食咩咧？喺試食啦，睇食，睇食，睇食。咁係做咩啊？你食飯啦？啊，睇試啊！唔係叫你試陰記添喎，試魚，快啲啦！有何評價？哇！你好假啊啲戲。唔係啊，好香啊個飯。你好假。都好食喎。你試下啲雞咯。好好食。影帝嚟㗎你。唔係叫你食薑，仲係食雞啊師兄。好香啊！係咯，你上次帶我食埋晒啲屎咁樣咯。依家係第一食家嘅食評。唉，算啦，等佢講都係嘥氣㗎啦，都係等我嚟講啦。其實個飯咧係香㗎啦，然之後個雞咧係嫩口㗎啦，係大牙㗎啦，係 feel 到係有醃過啦，同埋個瓜咧係 feel 到入味啦，同埋夠脆啦。而佢咧仲附送咗一個湯啦，係講係冇話無味精㗎啦。如果未食過嘅話，都不妨一試嘅，我覺得。頭先就啱啱食完飯啦，跟住咧就加咗個飯，但係之前食都冇咁多飯咧，而家超飽，跟住依家。其實啲鋪頭應該冇咁做開啦，咁所以就行住商場先啦。咁就陣間可能會去朗方。好啦，入到嚟啦！呢家係比起想像中少人啦。你睇下呢個，你笑乜鳩啊？評價下，講下嘢。算啦，我呢條片會放出去。真㗎？終於嚟到朗豪坊，係你有咩感想啊？你好似話好想嚟呢一度，嚟呢度做咩啊？講下嘢啊！有條喺度嘈醒晒，我後面嗰條喺講嘢。好，我哋去下一站。點解睇極都係衫？你係咪好中意睇衫啊，小姐？係咪好中意睇衫？我好中意睇衫喎。睇咩啊？你而家睇呢啲？睇衫啊！你睇幾多衫呢？嚇呢個唔係蜘蛛喺後面嗰啲。係咁指住你，你又揀咩咧？嗨，又識講嘢啦！我係中意識講嘢啦，喵！完全唔知行啲乜，你睇下你幾矮，算啦你，就係見唔到你噶啦。翻去影廁所，參觀廁所，拜拜。食糖。你要食咩糖啫？喂，一支啊！喂，恭喜你買咗5蚊一支。喂呀，士多啤梨，好似彎咗同你一樣。而家仲未輪到我。喂，佢唔識我錢喎。Push to start。喂，我2支啊！你睇下你幾快？得咩味？話你老味係乜味都冇啊！話你老味。哇，值㗎！哇，可樂啊！哦，哇，打粒都係可樂喎。
哦，哦，拜拜啦！我想講，旺中冇嘢好閒，全部都係買衫，就係識得買衫。馬路做咩咧？呢度係有咩好影我唔明其實。好似馬路咯呢度。好似馬路咯，唔使俾車撞。旺中好撚悶，全部買衫，跟住然後就喺度食得寶珠，跟住咧就喺度影貼紙相，但係都唔知影乜，全部啲主題係勁怪啦，係講乜嘢？佢都冇嘢好講啊，咁即係都幾悶啦。佢唔覺得悶喎。你而家去邊啊？我哋而家去金魚街。帶你去睇金魚啦，係咪？金魚佬。咁早有冇金魚睇嘅？有貓啊！喂，有左啲啊！我哋行完啦。我行完之後好嬲啊！喂，我之前買嗰隻手巾俾人掠咗好多咯，好嬲啊！早知唔行啦，係咪？唔係啊，我冇後悔行啊。應該冇後悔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唔知道原來個價錢可以咁平㗎。係啊，因為你就唔出街咯，所以就俾人呃啦，係咪所以咧？你睇下佢細佬變咗豬咁春，佢本身已經啱咁春嘅啦，而家豬咁春，哇！好嘈啊呢度！呢條已經黐咗線，係咁睇，而家喺度睇啲乜？全部都係啲賒契啲嘢，黐線啊！條友冇嚟過，一嚟過就使錢啊，準備應該。我哋大家一齊估下佢會使幾多錢？買咗啦，買咗勁大個框啊！點樣攞翻屋企？好嘢！跟住我哋依家轉場嘅電視點非常好，yeah！話說我哋專登嚟咗電視點，就係買呢隻嘢。好肚痛啊！但係好痛啊！星期一休息，好痛啊！我哋即刻唔同佢，係走去成企鵝咁，幾超。而家報時5點幾，佢咧又話好痛啦，個肚好痛啦，然之後喺個肚腩又出晒嚟咁樣啦，跟住咧又話即刻喺度望，佢話好痛喎，跟住咧就喺度睇緊迷宮飯，跟住佢咧就喺度玩緊沒有手機的一天啊，沒有社交媒體的一天啊。YG 啊！係啊，跟住佢就開始玩埋晒啲廣告無聊 game 啊，拆螺絲喺度。有咩感想啊？冇感想。好啦，冇感想咁就拜拜啦。有啲友咁就同佢出咗一日街，有半日都差唔多喺度話好肚痛，就係食咗一條咁嘅垃圾珍寶珠，一條片就要完啦。多謝你哋嘅收看，多謝你哋嘅收看。如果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 佢啦，就訂閱佢啦，follow 佢 IG 啦。IG 俾人 ban 咗啊！今日好黑仔啊！係啊，係咁啦，拜拜。